舒服，小洞天然氧吧。今日同大家去冇天花板嘅地方，呢度有花團錦簇，小橋流水，世界各地庭院可以 BBQ， 可以騎馬，可以露營，入場唔使錢。大阪長忽學見線達到學見陸地，落車出站就到嘅花博紀念公園，勁大今日呢個公園。我哋有兩個目標，一個去呢個好靚嘅 cafe， 同埋去呢個比較出名嘅風車之丘睇花嘅，睇風車嘅。哇，好多花，似咯似咯，荷蘭，哇，真係啊！係，我哋而家荷蘭。影嗰日係6月中，盛放嘅係萬壽菊，金桔味，好唔好聞就見仁見智啦。食得嘅花梨含有豐富嘅葉黃素，係天然保健品。最常見嘅花語係永恆同長壽，中國傳統文化入面被視為祝福同吉祥嘅象徵。呢度有啲似能古島，但係呢度啲花應該係由一個有強迫症嘅人種出嚟。你睇下，全部都公公正正，唔似天然。呢邊似人哋影婚紗嗰啲亭。玫瑰玫瑰，我愛你。玫瑰玫瑰，我愛你。第二站我哋嚟到玫瑰園，受咗一晚暴風嘅洗禮，好多都變咗殘花敗柳。慘咩？大家跌晒落地話你，佢爭啲人都跌落地，落花滿天，蔽月光就係呢下嘢。呢度有近1900朵，450幾種玫瑰花，5月嚟會靚啲，而家已經過咗佢嘅巔峰啦。含苞待放嘅。哇，有瀑布啊！知唔知佢影緊咩？影緊呢隻觀鳥啊！呢度對隻眼好好，望邊度都係綠油油。第3站日式庭園，用咗關西地區嘅杉樹同竹林做主題，感受到日本人嗰種中意花草樹木嘅細膩情感。落完雨係咁，身體深入。烏啦啦，烏啦啦，我哋嚟到韓國啦！耶！啦啦啦啦！哇，好似喎，真係。歐巴啊，識聽。哇，歐巴干那 style， 落完雨嘅話，呢度會有啲線嘅，大家睇路啊，唔好太興奮啦。仿照韓國傳統宮廷嘅花園，唔係好大，但建築好宏偉，瞬間好似穿越咗咁啊！原來係由韓國專家用韓國料揼出嚟，特別原汁原味啊！呢啲水池成日啲韓劇就要跌落去啊！哇！有 feel！ 我吹開門啊！我唔要喺度做金絲雀啊！其實有路走，佢自願做呢隻雀㗎。韓國啲石獅子原來咁圓潤㗎。好溫順嘛！成日覺得啲草地家凳好有 wallpaper 嘅感覺。綠油油啊！呢度好靚啊！俾候鳥休息嘅大水池係春天賞櫻嘅聖地嚟㗎。佢有得騎馬嘅，可以睇下，但係我就唔睇啦，因為我真係好重啊！我唔做啲咁缺德嘅事。今日嘅主線任務就係食呢間 cafe， 有咩咁把炮？入去先知。哇，咁靚嘅，我以為得個景靚。食狗喎呢度。就係為咗呢個窿，就係為咗呢一刻。
社交網站紅咗嘅打卡 cafe Botanical House， 人氣打卡位其實得一個，祝各位好運啦！要影出嚟影得靚，係要影埋個框，呢度直到先可以影到，所以呢一 part 直到嚟顯示。哇，有 feel 有 feel。QR code 落單嘅網站有得揀中文，提供咗 pizza、沙律同甜品等等嘅輕食。今日完㗎啦，最想嚟嘅位到咗，即係呢個框。我可以喺度坐到6點。坐幾耐？6點，坐到去收工。燒牛肉，自助餐嘅味道，唔錯。小鹹，似牛肉乾嗰隻味。Pizza 正常，普通嘅。太可愛啦，點捨得食啊！我會同佢影翻300幾張相先。我哋而家食呢個動物，啲硬啊喂！我想懟落去懟唔開，懟唔爆，懟唔爆，硬頭，咁假嘅喂！哐哐聲，好似係腍嘅喎。成嚿移開佢，哎呀，移唔開。大家可以放心慢慢影，佢根本唔會用。糖嚟啊！望住個景，食住啲甜嘅嘢，特別 high。呢個真係好好食，我食下咧，食到成嚿朱古力蛋糕，浸晒啲雪糕咧，超甜。佢 Google Map 上面咧就話收6點嘅，但係頭先咧啱啱好5點鐘咧，佢就過嚟問我哋拉梳打，所以大家要早啲嚟。同埋呢個位得一個，希望大家撞到啦。我哋都係咁啱咧，係有2個減妹咧，啱啱好食完嘅酒咧，攝到。嚟呢間嘢啲人個個都靚，頭先嗰邊啲日本妹個個都靚，好似明星咁。我哋2個唔使講啦，唔知點解喎真係。因為呢度係打卡紅咗嘅地方，通常啲打卡位啊特別多靚仔靚女。呢度有一個視覺同味覺都餵飽嘅一餐。開心滿足，埋單2嚿水都唔使。杉木。哇！我而家先睇清啊，原來佢係坐住個花咧做掃把咁樣飛嘅。日本嘅公園係睇唔晒嘅，下次再同大家去第度啦。好。拜拜。